歡迎嚟到嘅頻道，同埋隔離係有ATU 52。插翻呢度啊！點講？俾我啦，我唔想所有雜音。樹蔭，你想買多嚿？跟住幫我買咗嚿。好。你俾杯踢，支付杯。你俾杯踢，你有支付寶誒嘛？杯踢，我有。俾啲俾我唔，你唔黐啊？俾你黐下。我黐你個頭。哇，正啊！轉頭要影埋側面。前面嗰架。咩啊？喂。隔離啊！喂。呢個嗨師兄，嗨仁兄，佢係咩廠？禮廠。睇個廣告就知係禮廠。哇！好光啊先。我隻 M 嘅上面嘅。大公仔車頭。噔噔噔噔噔噔。300或180係。拜拜。唉，仲想跟住攞鐵搭船。我個鐵甲都未帶嘅，今日唔出廠。我將我個鐵甲擺咗喺中間嗰層，黐線，拎都拎唔到出嚟。你話我勁唔勁啊？哇哦！小心跌咗落街就唔關我事喎。做乜？高踢啊！俾多少少啊，唔該。walk。阿彌陀佛，好。不如將人呢一個都加啲啊！俾你黐啊？唔使啊，嗰個唔使加。夠唔夠黐？夠。唉，限速15真麻煩。話黐到，唔係3、5分鐘。慢慢兜。起碼爭4個字。呢個女師姐 OK 啊。唔係，起碼呢個女師姐好過上一架鐵甲。哇！呢個奶夠晒佢。多謝晒女師。而家冇啦。有啊，而家。都係我手拿咗出嚟。起碼等先嗰架。咩啊？鄭遠啫嘛。唔係啊，嗰架。 ABC。係咯。 B3E。甩咗嗰個寵物巴嗰個廣告。唔係嗰架嚟㗎。唔同架。唔同㗎，佢哋有3架㗎。 3架。7996，嗰個都唔係7996，7996先得佢一個係寵物啫嘛。7996冇出嚟嘅。有7，但係唔知係邊個嚟。屌，執咁晒呢啲嘢。 Shut the shine。你要我啊？等等咯，停車先。我拍到呢個位。哎呀，算啦，唔拍到呢個位啦，拍全程。嬲喎。嗱，你唔要啊？因為我唔要啫。我有雜音，我有雜音都正常啊，每條片都有雜音。我撳咗咩掣？哎呀，師姐，係女師嘅，但係開下午燈極好人咯，難得見到女師姐開下午燈。係咪因為知道呢個係我嘅愛車啊？九巴都唔知。唔係，因為我 IG 標題係1753啊嘛。九巴係有可能我就係有可能會搜到喎，九巴就公司係搜到咩啊？搜到呢個 IG 名，所以就聽咩要飛？呢個啊，唔係你紙巾呢？你到咯。所以九巴公司咪派出呢架嚟出嚟咯，係啊。
好笑好玩喎呢個。冷鐵教告死你啊！係啊，好震啊呢架車。又有烏踢行。係喎，你不如自己睇下呢個位。呢架車之前行過95啊嘛，95多人嘅。所以咪話算唔算跨廠啊？例廠點算跨廠啊？你95都唔算跨廠，95係9廠同例廠款嘅。如果沙廠嚟行嘅，咪即係真係算跨廠得。係啊，不過好似未試過。 95邊有未試過？試過啦，你唔知。團廠未試。沙廠都試過，團廠未有。啊！對面有架鐵架坑啊！我學到嘅，我好似會咩鯊魚嗰個。 Hello，陽光班。你有咩問題啊？我喂，師姐你有咩問題啊？請注意車速。請注意車速。請注意車速。完未啊？仲嗰個唔係好肉。我可以試下呢個。搞啦，破壞我舊嘅車啊！算啦，佢 lock 死喎，嗰個木。係我哋搭過一架搽咗潤滑劑落去呢個位嘛，所以咪我哋指甲掙到佢。定係我留翻啲內存嚟影飛機啊 OK 啊，咁我停咗先。停啦，我錄啦。